炒麵同埋炒米粉，大家中意食邊個多啲啊？咁一直以嚟啦，都好多人咧叫我做呢個豉油皇炒麵嘅。咁今日啦，我就嚟到九龍城，去一個早餐店嗰度食一食佢哋個豉油皇炒麵先。咁我而家啦就嚟到呢個九龍城嘅龍崗道。咁今日去嘅店咧就係呢個天才記。咁天才記啦都係九龍城一間老店嚟㗎啦。咁上期視頻咧我本來就拍咗嘅，不過咧我就唔記得放。咁天才記啦就位於龍崗道35號，1948年開到依家㗎啦。咁就逢星期一休息嘅。咁港式嗰啲早餐啊，粥粉麵、油炸鬼啊、腸粉啊，都係喺晒呢度食㗎啦。沙爹牛肉啊、雲吞麵嗰啲都有嘅。唔該晒，唔該你啊！豉油皇炒麵、炒米粉。唔該你，拜拜。頭先啦就食咗60蚊嘅，咁呢個炒麵啊、米粉啊都係比較淡嘅咁嚟，就唔係話做得好鹹。咁依家啦我就去買餸，然後就翻屋企開始做呢個豉油皇炒麵同埋呢個炒米粉。好啦，翻到嚟啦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豉油皇炒麵同埋呢個炒米粉嘅。咁做法咧就好簡單嘅。咁廢話唔多講，依家即刻開始。咁呢度咧我就買咗啲蛋麵嘅。咁而家第一樣嘢咧就係啦，將啲蛋麵啦攞一渌佢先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啲水煲滾咗啦，咁我就熄火，兩個麵擺落去，養鬆佢之後咧就可以攞出嚟噶啦。咁就 OK 噶啦，可以攞出嚟備用噶啦。有等佢攤乾佢先。好啦，咁炒呢個炒麵啦，大家按自己嘅喜好啦，就加入自己中意嘅材料啊。咁炒麵咧，我就會用呢個青葱、芽菜、洋葱同埋呢個韭黃嘅。另外啦，我都會加少少椰菜絲入去嘅。咁炒米粉啦，咁我就會用呢個蘿蔔絲、火腿、芽菜、洋葱同埋呢個椰菜為主嘅。中意點做就點做，點落就點落。咁就好似我今日食早餐咁樣啦，佢哋都係淨係加青葱同埋芽菜啫。咁個米粉咧，佢哋淨係加咗蘿蔔絲同埋少少呢個椰菜啊、青葱落去啫，就冇乜其他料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加蝦仁啊、其他嘢啊，都冇所謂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就先調一個豉油俾呢個炒麵先。炒麵嘅豉油啦，我就會加入大概啦1湯匙嘅老抽。豉油啦，我就會落大概1茶匙到1茶匙嘅美極，1茶匙嘅料酒，1/3茶匙嘅雞粉，另外加啲蠔油，少少得㗎，我唔會加。呢個大半茶匙嘅糖，少少芝麻油落去，少少水落去，大概1湯匙到啦。咁我而家啦就啦爆少少葱油，唔一定要嘅，你中意唔整啦都 OK 嘅。咁有個葱油啦，炒個麵出嚟啦就會香啲。我加埋啲葱頭嗰啲落去啦。大家記得用慢火啦，慢慢熬佢出嚟得㗎啦，唔好用大火。如果唔想麻煩啦，呢一步啦可以唔做都冇所謂嘅。爆少少洋葱落去，就咁爆香佢啫。咁我而家呢度輕輕啦，就咁炒少少洋葱先。咁啊，因為整個份量唔係好多啊，費事落太多洋葱啦。因為呢啲麵咧好長。你唔剪佢咧，間炒嘅時候好難炒。大家辣香佢先，辣香佢先。大家辣香咗麵餅。好啦，咁啲葱啊、炒香咗啦。洋葱同埋啲麵倒埋落去，咁呢度啊，另外加啲椰菜，椰菜提早加啊。我而家啦，我熄一熄火先，加入調好咗嘅豉油。我而家開翻大火，勁香咯。咁最後啦，炒完之後啦。加埋啲韭黃落去，兜一兜佢就 OK 㗎啦。咁樣你個豉油皇炒麵啦就做好啦。豉油皇炒麵完成，一個簡單好食嘅豉油皇炒麵就係咁做㗎啦。咁味道啊、甜味、鹹味啊，大家自己按自己嗰個口味
去調校翻咯。你要去黑啲，落多啲老抽咯；甜啲，落糖咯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加蘿蔔啊、雞肉啊、定豬肉絲啊嗰啲都好啊，冇所謂啊，按自己嗰個喜好去做。咁我做呢個炒麵啦，就係咁噶啦。做咩啊你？每次我乾衣嘅時候啦 ，Coffee 都走過嚟，咁佢喺度做咩啦？咁 Coffee 咧就係想攞呢啲啦，乾衣球。咁加入呢啲乾衣球啦，乾衣就會快少少嘅。咁另外咧都會有呢啲波啦，就係令到啲衫嘅乾衣嘅時候啦，唔會黐埋一嚿啊。咁佢成日以為呢個係嗰啲玩具，啲洗衣球嚟㗎，唔玩得㗎。No no no， 喂，打你！打！依家啦就開始做呢個炒米粉。好，咁而家啲水煲滾咗，熄火，將個米粉放入去1分鐘，然後撈出嚟就 OK 㗎啦。1分鐘之後啦，將個米粉攞出嚟，隔走啲水，攞塊布啦，冚一冚住佢5分鐘度啦，就 OK 㗎啦。咁炒米粉啦，我就會用少少鹽啦，同埋呢個雞粉啦去調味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用頭先嘅豉油啦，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我想去清淡少少睇落去啦，咁我就用鹽，我剪一剪嗰啲，同埋一間啦，炒嘅時候好似個波咁樣翹住晒。好，咁而家水煲滾啦，我就將啲蘿蔔抌落去烚一烚先。然後放埋啲椰菜，攞一淥熟佢得㗎啦。隔咗啲水之後擺出嚟備用，放落去辣一辣香佢，盡量炒鬆佢啦，唔係就黐埋一嚿嚿嘅。個米粉辣香咗之後，放一邊備用。洋葱、火腿。放入啲洋葱同埋火腿，炒一炒佢，放入啲芽菜，放埋個米粉落去，仲有啲蘿蔔絲同埋椰菜，盡量洋葱晒佢，唔好俾佢埋。咁我呢度啦，就攞啲鹽同埋雞粉調味就算㗎啦，基本上 OK 㗎啦。呢個香港早餐店嘅粥店常見嘅炒米粉啦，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啦，呢個港式嘅炒麵同埋炒米粉啦，就做好啦。咁做法就好簡單，大家不妨都喺屋企自己試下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啦就唔中意食咁油嘅話啦，建議啦你哋啦可以攞個易潔鑊啦去做嘅。咁你落嘅油啦就可以少好多噶啦，就唔需要話好似我呢度落咁多油噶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。No， 你要波波啊？嗰啲唔係波波嚟嘅，嗰啲洗衣球嚟㗎。傻。